好清楚，好清楚。冇着過啊，好，會證明乜嘢？首先提醒下，頭先啲行法拍嗰個咧勾我啊，我哋勾嗰度得㗎啦。check hand 只限手喎，係啦，虛望頭 OK 嘅。咁但係頭先係有兩個天啲嘅照比嘅。好，呢邊第一個提醒啦嚇，我報分啦。藍色第一條名滿血，紅色第二條名滿血 ，OK？Ready？ 開。但係呢個開始係關係嘅，播咩？佢一播。仲有2分鐘。你頭身偏貼紅色，最後一條命。我報分，藍色第一條命2滴血，紅色最後一條命4滴血 ，OK？ 使唔使整理裝備 ？OK， 好 ，ready， fight！剩翻1分鐘。追分啦！係收。好，第一次警告啊，睇佢啦。3次都係衝入去之後係做到。以後我哋第一個警告 ，ready，time out，開。stop。好，藍色第2條命滿血，紅色最後一條命3滴血啊。ready， 開。呢度人等夠鐘啦，追分啊！冇分啊！OK stop。好，呢個分數咧係藍色贏嘅。